Hello， 各位街坊，大家好，我係Martin啊，左手澳門，右手橫琴。咁我依家嘅位置呢，就係身處我哋十字門嘅中央商務區啦。咁可以見到啦，我哋珠海嘅幾大地標都係我嘅身號啦。呢個珠海國際會展中心。喜來登酒店啦，同埋我哋嘅華發中院大劇院，包括我哋橫琴嘅 AFC、HFC， 全部都盡收眼底啊！咁今日呢，Martin 點解帶大家過嚟呢度？主要係帶大家展示下我哋十字門勤務新城嘅小面積嘅住宅啦。咁大家都知道啦，我哋嘅一個海域其實已經賣得七七八八㗎啦。咁依家呢，華發就加推咗我哋嘅一個天聯，即係我哋嘅一個海景嘅產品。咁最細嘅面積呢，就有55平方嘅一房啊，一房、兩房、三房都有嘅，75方啦。咁同埋呢，我哋嘅107平方都有，包括80來方嘅。咁嘅話呢，面積係比較靈活嘅。咁主要其實之前了解過我哋十字門嘅朋友，其實都知道十字門呢個區域係珠海嘅新城市中心。咁去到關口其實亦都係非常方便嘅，周邊呢有5大關口夾喺中間，都係10分鐘就可以去到香港或者話澳門嘅口岸，係非常之方便嘅。咁譬如啦，我哋右手邊嘅對面就係我哋嘅澳門嘅半島啦。咁到時呢度都會有一個最新嘅關口，就係我哋嘅媽閣隧道媽閣關口啦。咁喺我哋海景啦後邊嘅樓上邊，其實就可以睇到嗰個關口嘅隧道嘅，係非常之方便嘅。咁我哋十字門呢邊呢6樓即係商業啦，係非常之方便。仲有埋我哋嘅地鐵，即係我哋嘅輕軌上渠，係全部啲配套已經幫你整齊晒嘅啦。咁唔係話一個發展緊嘅區域，其實已經係逐漸成熟晒，包括住嘅人口啦、公司產業啦，包括商業配套等等，都係應有盡有嘅啦。咁包括佢嘅交通都係非常之方便嘅。咁今期我哋睇嘅海景嘅產品呢，如果係55平方，嗰個冧心大概 total 120萬就買到啦。咁嘅話呢，首期15% 上車都係20萬咁上下。最緊要呢，有啲朋友即係買翻嚟投資嘅，或者前幾年唔會翻嚟呢度住嘅話，華發依家直接係同業主簽翻，每年固定3厘5嘅回報，同你簽翻3年。咁大家都知呢一塊呢區域係比較 modern 啲，係比較即係商業化啲嘅。咁喺度做嘢啲人呢，收入都會高啲。咁嘅話，你前幾年就算唔住，你租俾人哋，其實都係唔憂租嘅。OK， 咁我哋依家事不宜遲，就帶大家直接上去睇下係咩料先。歡迎回家，依家嚟到你屋企啦。咁呢個單位呢係73平方嘅，呢度呢係全部係住宅嘅 design， 4梯16戶啦。但係呢，我要展示下，稍等下攝影師，我哋展示下成個走廊嘅空間啦。因為佢見到其實佢嘅牆面呢，全部用即係啲仿大理石嘅瓷磚用嚟做一個設計，包括佢有空中走廊嘅，即係唔經呢似啲酒店式嘅公寓咁樣，成個連廊入到嚟係好暗好陰沉咁樣。咁呢度係唔會嘅，因為點解呢？華發佢啲住宅，佢呢啲其實多數人買嚟自己住啦。咁啊設計會偏住宅類多啲，雖然佢係多梯多戶，但係其實4梯16戶計落嚟都係即係一部 lift 啦，4戶咁樣咯嚇。咁然之後入到嚟睇下佢嘅內籠先，呢度係73方嘅2房嘅 design， 咁可以見到其實就一個傳統嘅永遠唔會過時嘅戶型，即係入到嚟就係我哋嘅一個廳啦，嗰邊係餐客廳一睇係即係餐廳嘅位置。咁最緊要嘅就係呢個景，攝影師展示下啦，係海景喺十字門已經呢好少揾到咁嘅海景，有，但係個銀碼大好多。譬如灣仔1號啦，或者係話嗰個中海啦，價錢都貴啲嘅。咁左手邊就展示多次 ，sorry， 我俾大家睇下。頭先嗰度就係我開場白講嘅媽閣隧道，咁嗰邊係關口嘅位置啦。咁你可以見到其實呢度係有一個溫馨提示嘅啦，呢度就係到時嗰個關口嘅管理處。咁前邊嗰度就係學校，唔會有遮擋噶啦，不得希望之先諸星。咁其實呢度隔音效果都幾好嘅，閂埋窗呢，下邊嘅動靜都唔會話影響到。咁下邊就雙都一期啦，對面就橫琴島，成個地理位置呢係非常之優越同埋突出嘅。OK， 咁我哋睇下佢嘅一個內籠嘅正區嘅 design 嘅設計。廚房行入嚟感受下，咁其實嘅話呢，U 字型嘅設計，2房嚟講啦，已經係啱啱夠用嘅啦。咁呢個洗碗機呢，佢都係交標嚟嘅。
方太嘅牌子，亦都呢係有明窗嘅。咁你見到嘅抽油煙機啦、燃氣灶啦，呢啲都係交樓標準嚟嘅。咁嘅話呢，佢兩房嘅話係獨立嘅空間啊嘛，唔係開放式嘅。咁嘅話，佢係可以用天然氣嘅，即係可以用明火。一房嗰啲如果係冇呢啲隔斷啊，如果係開放式就係只能用電嘅。呢個局位要知道下。咁跟住呢兩間房，呢度係第一間房啦。佢呢啲係綠地玻璃水，係冇飄窗位嘅，相當係半震狀咁樣。咁然之後你見到啦，景觀全部都係朝東南嘅，間房包括客廳都係有景嘅。可以見到呢度呢可以作為客房。咁然之後擺個1.8米6嘅床都係夠用嘅，做一啲定制嘅設計。咁可以見到啦，兩房嚟講，即係70立方做到一個3段式嘅設計，尤其係呢個洗手台呢，仲好美觀、好實用。好少呢，即係見到兩房單位70幾方個洗手台做得咁大嘅。咁呢度係房大理石啦，銀板咁樣。咁然之後入到嚟呢個見到嘅所見即所得。即係呢個花灑啦、馬桶啦，亦都係交樓標準。咁你可以見到我哋嘅一個明窗，亦都係有埋嘅嚇。洗手間亦都係有明窗，包括上邊仲有我哋嘅浴霸嘅，係啦。OK， 咁然之後入到嚟我哋休息區主人房位置，呢度擺個1.8米嘅大床，三邊6床都夠用。即係兩邊咧可以擺2個床頭櫃，即係都少見嘅。如果係70立方嚟講嘅話，出邊嘅景都可以展示到攝影師。前面咧就係澳門嘅觀光塔喺度咧，完全可以邊飲紅酒邊睇煙花景啊！係咪好死意呢？呢度嘅話，對面到時就係澳門咧，每逢節假日就會喺度放煙花嘅，直接咧係煙花房啊呢度，因為你知對面嘅瑞吉同埋希爾頓咧。分鐘嗰啲節假日嘅煙花景嗰啲房咧，去到皮幾1晚都有嘅嗰啲。咁呢個單位咧，其實73平方計落嚟個價錢 total 就喺220萬到250萬。咁具體嘅一個單位咧就睇翻佢嘅樓層嘅，首期大概就30個。咁頭先講到啦。華發呢邊嘅話呢啲小面積嘅住宅，佢係可以即係同你收翻，即係簽翻一個3年嘅房租協議，同發展商直接簽華發，咁每年係固定3.5%嘅回報。當然，如果你唔想交俾佢去出租返租咁樣簽呢個協議，你都可以收翻嚟自己住嘅，係比較靈活嘅呢個。咁然之後嘅話呢，我哋陣間去睇下嗰個小面積嘅53平方嗰個呢就比較啱投資型嘅，呢個兩房可能自己買嚟住要同時兼並有海景咁嘅人士會比較適合啲啦。OK， 我哋去睇下一個單位先。嗱，呢度係咪好似居家辦公人士嘅一個 office 咁啊？咁冇錯啦，呢度就係我哋海景最細面積嘅單位啦。呢度係51方啦，大概係600尺不到嘅。咁首先呢，景觀方面其實呢就冇咩特別，但係呢佢交樓標準有綠地玻璃，右手邊嗰度到時係會起一個商場同埋酒店，右手邊係媽閣隧道嗰個關口嚟嘅。但係呢都有一線海景係一線。咁呢個單位呢，佢嘅重點就係佢一個回報率。咁我陣間就同大家介紹下。咁你見到嘅啦。我哋嘅一個背景牆係冇嘅，但係佢嗰啲家私電器咧係有送埋嘅，係交樓標準嚟嘅。咁嘅話咧，佢呢個廚房係 open kitchen 嚟嘅。頭先有講到啦 ，open kitchen 係做唔到明火，係用電嘅啦。咁你見到嘅呢個設計咧，雖然麻雀雖細，但係五臟俱全啦。咁右手邊入到嚟嘅話咧，就係我哋3段式嘅洗手間嘅設計，即係咁少嘅單位，其實有3段式嘅設計都係好少見嘅。咁你可以睇到啦，其實我哋嘅一個馬桶啦、花灑啦，包括浴霸都係交標啦。咁呢個洗手台嘅設計都係比較高端奢雅，感覺唔同細嘅。咁係一房嘅標準。呢度一房咧可以做休息區，擺個1.8米嘅床啦。咁亦都係有少少景觀可以睇到嘅。咁當然嗰邊亦都係做一個到頂嘅衣櫃啦。咁講緊呢個單位咧，大概就係120幾萬可以買到
首期大概都係18個咁，然之後月供嘅話，佢都係呢，即係網上見到900蚊咁樣，其實就係華發同你簽翻一個3年嘅房租協議，咁然之後抵去佢每年俾你一個收益，其實供落嚟相當於係900蚊到1000蚊咁上下嘅啫。咁當然呢塊區域可能到時有啲 friend 問，到咗期之後華發會唔會同你續簽翻啊？咁呢個就睇翻到時嘅政策係點樣啦，係唔一定話係一定會同你簽翻嘅。但係呢個區域十字門係好好租嘅，因為依家喺橫琴辦公啦，包括喺十字門片區啲 office 辦公嘅人係非常之多嘅，係啦。咁然之後嘅話呢，首期頭先講到啦，都係18個咁上下。呢度去關口其實了解過十字門嘅朋友，或者話對珠海有一定了解嘅朋友都知個區域係珠海嘅新城市中心係名片嚟嘅，都係10分鐘。咁前邊嘅灣仔關口同埋嗰個灣仔關口草船去16浦嗰邊仲更加近啦，10分鐘就可以去到澳門嘅內港碼頭嚇。咁然之後嘅話呢，睇完我哋呢個51平方同埋呢個73平方嘅2房，咁有興趣嘅朋友呢，可以 follow 我哋嘅 channel 啦，包括喺下方留言可以喺度評論留低撩同我攞詳細嘅資料。咁同我哋買到呢度單位嘅 friend 呢，係送全國嘅家私電器嘅，係啦，同埋我哋啲手續呢，全部包括你辦理居住證啦，由你購樓嗰刻啦，我哋就係一個朋友嘅關係啦。咁所有啲手續對接都會整理好嘅，包括我哋都有7人專車可以派去香港對接過嚟睇樓嘅，係啦。咁依家就唔講咁多，我哋下期見，我係 Martin。